Hello， 今次呢條片就同大家分享翻第二次醫美嘅體驗啊。咁啊，回顧翻先，第一次咧我就係做咗呢個鳳凰電波再加呢個黃金微針 Juvia Look 嘅。咁我今次咧就做咗美版超聲刀2代，再加黃金微針，但係今次就配 Juvia Cell 再加呢個眼底注射 Juvia Look。咁兩次療程咧係大概相隔咗4個月嘅。咁我講翻第一次體驗先啦，咁啊做呢個鳳凰電波啦，即係 Thermage FLX 嘅時候咧，咁做完幾個月之後，其實已經感覺到嗰個皮膚原本係入邊係冇嘢咧，就覺得好似厚翻1mm 2mm，就唔係淨係得皮咯。跟住後尾過3-4個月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咧嗰個形狀咧，佢依然係冇上翻去嘅。咁於是我就決定美版超聲刀2代啦。咁美版超聲刀2代咧，佢就係可以入翻睇翻畫面啦。咁佢係逐 part 咁樣咧，我就唔覺得佢係咁樣提拉嘅。佢係嗰啲即係一 part 一 part 咁樣去收緊你每一個地方嘅。咁同埋佢都有做一個塑形嘅，就係將啲呢個位咧就推翻去中間，想營造一種瓜子面嘅塑形效果咯。嗱，如果我本身有啲肉地嗰啲人咧，咁你推完之後，佢啲脂肪係唔會消失嘅，佢依然會有個雙下巴喺度嘅，係有做呢個 tone line 嘅，咁亦都係消脂收形咯。咁可能佢見到我下巴走樣下，我線唔夠緊緻，咁就去幫我收一收形。咁但係美版超聲刀2代咧，佢真係有一個好明顯提拉同埋收緊翻嚟嘅輪廓嘅，肉眼可見嘅一個治療效果嚟嘅。嗰陣時拉完之後咧，咀嚼肌呢啲位啊扯緊咗啊，咁啊去到而家都仲係感覺到嗰個扯緊度嘅。咁啊啱啱做嗰陣時咧，個扯緊度咧就再犀利啲，咁啊而家就鬆少少，咁即係你就知道咧，其實嗰個美刀2代嘅效果幾有力度咯，同埋幾 long last 嘅。唔知有冇朋友係一次過做晒鳳凰電波再加呢一個美刀2代嘅？因為我覺得如果咁樣做就個效果或者嗰個皮膚承載量就比較高咯。但係應該都可以嘅係嘛？我就唔清楚呢啲，你哋問翻醫生。都見過唔少建議咧，就係先做鳳凰電波先，之後先再做嗰個，等佢入邊嗰個底層嗰個骨膠原厚翻、增生翻先。咁啊之後先再做美刀2代，再去做提拉嗰個效果咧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樣即係有係見到呢啲建議咯。咁大家有需要可以參考翻，或者你醫生如果建議你話可以一次過做晒，咁就 OK 啦。痛過超聲刀嘅，好似一個火灼傷，就嚟灼傷，好似係真係燒着咁樣去到你入邊嗰個位咧。然後你係覺得哇好難想撞開嗰個儀器。咁但係美刀2代咧，只係好似收緊你啲肌肉，收緊你啲肌肉嗰一種拉緊嘅痛咯。咁我就覺得nothing 咯。最痛真係最難受，真係會逼眼淚出嚟嘅咧，其實係黃金微針咯。咁就2次都打咗黃金微針，咁就哇真係好痛到係飆眼淚啦，皮膚又飆血嗰一隻嚟嘅。咁今次配嘅嘢咧就係第一次就係 Juvia Look 啦，第二次就係 Juvia Cell。咁咧嗰個 consultant 推薦我打呢個 Juvia Cell， 咁啊今次都試下啦。咁啊 Juvia Cell 嘅價錢係比 Juvia Look 咧就再貴啲嘅，咁都係同一間公司做。咁 Juvia Cell 就係一個再新啲嘅產品咯。咁佢哋係有啲唔同嘅，咁但係即係大家可以上網睇翻嘅 Juvia Look 同 Juvia Cell 有啲咩唔同，或者聽下你哋嘅顧問講。咁因為我睇完之後咧，我係無感嘅，因為我最緊要係嗰個 Juvia Look 同埋 Juvia Cell 嗰個效果。頭2個月咧，覺得塊面係靚咗㗎，但係之後你話而家去到即係都差唔多3個月咧，咁就我覺得好似效果你話睇落去其實唔大分別嘅。咁如果大家諗緊打唔打 Juvia Cell 嘅話咧，其實 Juvia Look 都唔差，都正啊，我都係中意 Juvia Look 嘅。毛孔打完第2次咧，有冇細緻咗咧？佢係有改善到毛孔細緻咗啦，咁但係依然嗰個凹凸洞咧係會見到，但係已經係淺咗好多噶啦。我覺得差別同第1次嗰個即係嗰個差距就開始縮窄咗啦。即係我由0到1次之間，由未打到打呢個效果咧係大嘅。咁由第1次去到第2次再打咧，嗰個效果或者肉眼見到嘅差距又唔太大嘅。我就做多咗一樣，就係喺個，因為我同佢講話，如果眼底呢個有少少凹呢個位咧，佢可以點樣搞？佢話你打唔打玻尿酸啊？
跟住我話我唔打玻尿酸啊，咁啊不如你試下呢個眼底呢個 Juvacell 打呢個，跟住我就見到個價錢都偏貴啊，好似都幾千蚊咁樣，跟住我話你有冇平啲嘅選擇咁樣，跟住佢就介紹我，咁你可以打翻 Juvalook 3cc 咯，咁樣每樣一邊咁樣啦。咁其實都好考醫生個技巧㗎，咁因為咧佢其實打左邊同右邊已經係有少少唔一樣㗎啦。咁佢係有一支底針篤落去個眼底嗰度，然之後注射嗰個 Juvalook，令到你嗰個位凹陷嗰個位可以填滿翻咁樣咯。咁但係首先我見到左邊同右邊已經有啲分別啦。咁另外我呢邊位咧，佢唔知係啲手勢嘅問題咧，其實係有少少起到一啲。我唔知係咪結節，因為而家睇咧佢已經冇咗㗎啦。咁但係啱啱打落去嗰陣時咧，係譬如呢邊係打得好平滑啦，咁呢邊咧係有起到突咗少少嘢出嚟嘅。咁所以大家要考慮翻個風險啦。如果尤其搞眼嗰啲地方，我就覺得大家要自行評估嗰個風險啦。呢兩次顧問嗰邊都冇話逼你去做啲咩決定啦咁樣。咁第二次呢個咧，佢都會試下你嘅底線嘅。咁你哋自己要睇翻衡量翻自己有冇咁嘅需要啦。做多啲 research 啦，心裏面有個底啦，就知道自己想要啲咩項目啦。價錢太高，你咪同佢話唔得喎，可唔可以有啲其他？咁佢就會自然會有一啲比較低價嘅俾你㗎啦。咁啊去到有啲位佢話真係唔得喎，一定要咁樣嘅份量嘅時候咧，咁你咪知道大家都係互相猜嚟猜去啦。咁啊大家最緊要睇翻自己嘅需要啦，自己嘅budget啦。咁我亦都有問過顧問啦，我使唔使打麗珠蘭？咁呢個顧問都好好，佢話麗珠蘭你唔使打喎，你係 focus 翻我嘅路線啦，即係 Juvalook 啊 Juvacell 嗰一邊嘅嘢咯。咁所以你話有冇黑 sale？我又覺得冇嘅。咁但係佢會唔會推高少少個價錢？趁一啲項目或者一啲補發咧？咁我又覺得有嘅。咁你覺得唔需要，咁咪唔需要咯。佢哋都唔會勉強你嘅。咁我亦都問過我顧問啦。我話我呢度有一塊淡黑斑嘅喎，跟住佢就話淡黑斑咧，你如果做咧，我哋會咁樣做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有機會出現一個反黑嘅咁樣。咁跟住我就覺得佢幾老實喎。咁我就咁我唔打住啦咁樣。跟住佢問我打唔打玻尿酸啊，或者打唔打肉毒嘅時候，我兩樣都話我唔打咁樣。我唔打唔緊要咁樣咯。佢都冇勉強你嘅。咁第一次我就喺江南嗰邊嘅，咁第二次就喺宏大呢邊啦。咁啊成個人放鬆咗啦，就冇再話 plan 死一定要做乜嘢啦。咁我就睇下會多啲。即係第一次就緊張啲，就覺得我一定淨係鎖死呢兩個項目。咁啊第二次咧就冇咁緊張，咁就睇下人哋有咩建議，咁我 budget O 唔 OK 咁樣再睇下加減咁樣咯。咁咧第一次咧嗰一間診所啦，我嗰陣時都未知佢係流水定係非流水嘅。咁啊因為亦都見到我去嗰個時間咧冇乜人啦，冇一個好強嘅感覺佢係一個流水線嘅做法。咁但係如果我去完呢一間有對比之後，咁佢呢一間咧就話自己唔係流水線嚟嘅，呢間咧係好過第一間多少少嘅。咁因為咧醫生同佢做嘅時候咧，你係覺得佢係專注你多啲啦，喺你個位度即係做得細緻啲啦，細膩啲嘅。我第二間呢個咧，我見嘅唔係醫生嚟嘅喎，亦都係一個好資深嘅顧問啦。但係第二次咧係全程都有翻譯喺我側邊嘅，同埋我做嘅醫生咧。所有項目係同一個嘅喎，咁就係呢個第二次同第一次嘅分別啦。當然應該有一啲更加好嘅，你一見就係醫生咧，咁佢就知道完全知道了解咗你嘅面嘅狀況之後，皮膚嘅狀況之後咧，先同你做啲咩治療。呢一間就未去到嗰個 level 啦，但係如果去到嗰個 level 咧，價錢亦都會再上升一啲啦。咁我今次又做咗晚中，上次又做咗晚頭，多第一次幾千蚊啦，因為我做嘅項目又多咗2項啦。咁我美白超聲都打咗300發，佢就叫建議我追加多1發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有可能係唔需要，可能300發已經夠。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覺得我塊面我係已經滿意㗎啦。我諗翻起咧，由上年嘅年尾，即係第一次發現到自己係有一個斷崖式嘅衰老咧，我就回想翻咧關太陽嗰一年嘅夏天咧，我就曬得比較厲害，而且兼夾冇做防曬，亦都去到某一種年紀，年尾嘅時候咧就發現哇皮又墮啦，然之後有啲暗啞啊、黃啊嗰啲全部出晒嚟啦，毛孔又越嚟越大啦，咁所以先去尋求呢個醫美嘅。如果你見到個皮膚狀態，都會覺得搽乜都冇用嘅狀態。咁而家做咗2次醫美之後呢，我覺得 OK 喎。我覺得而家係自己望到塊鏡呢，係已經唔會覺得哇咁樣嘅，咁
不堪入目嘅咩感覺啦。咁你話凹凸洞嗰度，你話係咪完全冇晒咧？咁就唔係嘅，但係你知道個毛孔細咗啦，你嘅凹凸洞咧係淺咗好多嘅，同埋冇咁角眼咁多咯。咁去到呢一個位，我覺得已經 OK 啦。我到而家都始終未打過麗珠蘭，唔知係點，可能同黃金微針一樣都係咁鬼痛係嘛？醫美之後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咧，點樣去 keep 住嗰個效果 long lasting 啲咧，一定係嗰個家居維護噶啦。即係令到皮膚老化得最快嘅咧，就當然係太陽啦。咁啊，大家搽多啲防曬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保濕啊，平時你日常嘅護理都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你見到嘅咁就譬如你就算打完嗰啲黃金微針啊，注射咗 whatever 嘅 collagen 嘅針啊 booster 啊嗰啲。咁其實佢都係會有一個自然流失，佢唔會永久喺度噶嘛。咁你話之後會唔會再做醫美呢？因為我而家暫時都比較滿意嘅。而家就努力做緊呢個家居維護啦、日常嘅維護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咪做咯，即係見到啲你明顯見到嘅啲皮膚可能隔咗幾個月之後咧，就冇啱啱做嗰陣時咁光啦、咁滑啦，毛孔又開始即係可能因為有啲骨膠原嘅流失咧而粗大翻啦，咁樣接受唔到嗰個形狀或者樣貌嘅時候，你咪會想去做咯。所以大家如果想做嘅話咧，首先諗下自己嘅風險啦、自己嘅 budget 啦、點樣 plan 呢個行程啦。咁如果全部都 OK 嘅，咁咪去勇敢去做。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了解更加多，去自行判斷你自己嘅醫美旅程啦。記住訂閱我頻道啦，like 下條片啊，或者留低啲咩 comment 啦，或者有啲咩問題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㗎。咁啊，下一條片再見啦，下一條旅遊片再見啦，拜拜。這邊係喎，七樓。要涂抹什么？